咁而家咧就喺度睇漫畫，睇一個迷境冒險麥多多嘅黑夜的蟻族哈。我哋咧就睇下呢一個係有咩情況出現啦。我會同大家介紹今次嘅迷境冒險漫畫。首先咧呢一度咧，你睇到一個有麥多多啊，有人好驚麥多多。哇哈哈！一齊睇啦。首先呢一本書嘅嘢咧就係講咧，就係講呢一啲噶。我哋咧而家咧就攞魔術鏡嚟就捉嘅。我睇下對面先，我望唔到你吓。哇！明唔明啦？較細啲先吓，我較細，你等陣先，我稍微較細啲。好，而家修理咗較細啲啦。呢度咧就可以有個掣咁扭一扭就得啦。下面都有。哇！渺小，覺得好渺小啊！你見到？重啲嘛？哇！呢個係最新嘅unboxing Leaf One啊！我之前都是亂說，我真是亂說。寶子們又翻嚟我哋嘅族團生活啦！我哋係翻將來嘅幸福生活啊嘛，係咪？我哋呢一個生活先至係有可行噶嘛。唔係啦，我哋今次嘅生活就係嚟到窗外。好，我哋先介紹咗呢一隻窗先嚇。邊我而家想成插嘢，佢啲槍力咧射得好勁啊！我想問，咁你即係陣間先做。你見到呢個箍啦，係咪？你閂翻個窗又見到個箍咯喎，你開窗又見到箍，你閂窗又見到個箍，兩樣都見到咯，嗬？係啦，呢一個箍係我哋嘅呢一個深水田族咁。睇漫畫我哋唔講多嘢住。看漫畫先。呢本漫畫咧就係主要講呢一啲嘢。唔得，原來我懷舊心情都係呢一個血火小隊。噠噠噠噠噠。哇！我打暈瞓嘅，打下冇關，所以哦，咪冇啊！冇。唉，迷境冒險，唔瞓啦，都講到傻嘅呢個女人真係。風雨穿於雨天嚟，寫乜鬼嘢真係？迷境冒險仲有冇人想睇嘅？即刻留言咯！話要留言，我就揀命令。快啲要 search 嘅重要市鎮網站麥多多 J's Universe 嘅迷境冒險書漫畫，可以俾你隨時學到知識。因為咧，我哋就拍住咁多，我哋以後咧交流冇事。我不是啊。好，我哋今日咧，應該介紹完噶啦。大家講聲再見，復活節快樂啊吓！好，我哋仲要同呢一個三日仔講拜拜，迷境冒險，拜拜。唔好是開玩笑咯，仲有一個 MV 花結，記得要留意我哋嘅 J's Universe 嘅幕後花結unboxing啊！